係今日咧就阿老爺嘅假牙叫做完工，最後一日，我哋叫做咩啊？收工大吉係嘛？叫收官之作。收工之作。今日咧就整咗一次咧，就係將牙齒裝翻上去之後咧就搞掂晒啊！哇，前後都好耐喎。其實係咁講嘅。我記憶之中，我12月5號甩嘅咋。係咁，我6號就過嚟睇你。我哋係咁樣嘅，因為咧你要需要將嗰個底下骨頭收縮穩定咗，先鑲牙齒。其實都同嗰個種牙一樣道理嘅。假設你即刻剝咗嘅話咧，你假設上邊鑲咗假牙上去，個底下咧骨頭即係假牙同牙肉之間，佢牙肉未穩定，好似地基咁，可能仲要收縮啊嘛。咁到時咧就變成個假牙同牙肉之間係有空氣嘅。係，即係我哋即刻好快今日剝咗，過多幾日又同你鑲翻上去。最大問題就係呢個，咁就會繼續收縮，收縮咪就重嘢咯。又再嚟個問題，永遠解決唔到。係。所以呢個係物理上嘅問題。係。呢個冇辦法啦，你自己身體嘅狀況係咁。係。你係要等佢決定搞得掂，然後先再裝。咁呢個係最好嘅方案啊嘛。係。所以我成日聽佢講㗎。就睇下。你冇理由唔聽專家講啊嘛。我點知會收縮嘅啫？係咪？個道理就係咁噶，道理就係咁，叫做生理性嘅轉變係嘛？經常同客人講嘅，傷筋動骨100天即係你等點都係啦，傷咗牙根攞出嚟之後，個骨頭要轉化啊嘛。我都有100日嘅。都有啊，係咪足3個月喎？係啊，90日同100日即係之間咪差10日咯。係咯。跟住你就9日過嚟吸咗牙毛，今就到10天8天咧先有假牙先就好，啱好100天啦。真係。我冇辦法，呢個自己係唔識嘅，所以人哋話俾你聽，專家話俾你聽咧，你就聽你就唔好拗，冇得拗嘅，你物理呢個物理學嚟噶。好，我哋開工啦今日就搞埋去，咁我可以自由噶咯喎。唔使嚟啦。OK。可能我係咪以後1年到啦？過嚟檢查，過嚟都要見你嘅。要售後啊嘛，所以醫生一定保證過大家牙齒唔單止今次做好先係可以用，今次以後都可以用嘅啫。呢個叫售後服務。係啊，一定要嘅。仲係好長遠嘅添。係啊。好啱，咁我哋嚟啦。好嚇。都係有啲心理上要適應嘅。你係咁樣嘅，我一路都同客人講。整牙咧，嗰條脷咧，佢就當過去外來人，唔係自己屋企人。突然間嚟咗之後，佢唔識得佢，成日去撩佢。撩佢係咯。撩多幾日就慣咗自己人。熟咗就得啦嚇。即係而家要打招呼。即係呢個新牙要同我條脷打下招呼先。即係人嘅所有組織都有記憶嘅。冇錯。佢就對嘴入邊所有嘅嗰個位置大細啦，其實都好敏感嘅。一啲劑咧，佢都知道呢個牙齒佢係咪自己嘅牙齒？係咪 friend 嚟先？係咪家電啦？係咪自己人啊？牙健啦？冇錯。自己人咧話先啦，佢就一路都係會排斥佢嘅。佢其實都係同樣道理，特別嗰啲長時間缺失咗大量嘅牙齒嘅，條脷都會變大嘅。脷都大咗？脷都會大嘅。嗰啲特別個前口冇牙啲人咧。你假牙做翻上去，佢好難受，因為曲住條脷啊。因為長時間冇牙齒之後，條脷會變厚變肥咗啲㗎。係啊，未聽過係咁啊？未聽過呢個新嘅理論啊。佢同埋咧個面肉都係一樣。假使你後牙缺失咗時間太長，個成個面肉向入凹咗落去，凹咗去佢向邊拱，跟住你假牙裝翻上去咧，我成日會咬到面肉。係咬到面肉嘅。所以佢就千祈唔好話等牙齒缺失咗時間太長，好多人會咁樣咧。個左邊冇牙咧，佢就反正右邊有得咬啊嘛。跟住佢就唔理佢左邊，可能10幾20年左邊都冇牙嘅。到佢右邊有牙齒有問題時，先係覺得哎呀唔得啊，兩邊食唔到嘢，兩邊都食唔到嘢，先揾醫生睇。結果咧，佢裝埋假牙兩邊裝好之後，哇！發覺好難受啊，講話又講唔清，係咯，又成日咬到面肉。
所以真係即係口腔組織嘅變化，佢就唔係話呢種。同埋連個面容啊，嗰個樣啊都變咗㗎嚇。係啊！裝翻啲牙之後，撐翻出嚟之後靚仔咗㗎嘛。係啊！上個月有個女士咧，50幾60咁樣嘅，佢就上下冇牙，好痛苦，跟住成個人咧個面咧都係衰老得好，即係好明顯。結果今次咧嗰日我同佢做埋係即掹即種嘅，即係假牙種翻上去，因為半個月即係過嚟拆線啊乜嘢啊嘛，佢咧即係呢當時咧未見得有太大變化，結果半個月之後人成個精神曬過嚟，好開心，佢覺得自己靚咗添嘛。我覺得我都唔認得佢啊，因為我成個面容都改變晒，就根本有咁大後果。因為你啲牙咧撐住咗嗰個骨架咧，佢就後生好多，真係後生好多㗎。冇牙你話係咪要種翻？如果唔係你鬼死咁醜樣嘅，想靚仔種翻隻牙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啊！唔會，哇，好正啊！